有啲人講好驚 house loan 啊，但係真正驚嘅真嘅係 house loan咩？其實唔係 house loan嘅問題，而係收入嘅問題。萬一有一日我中咗疾病嘅話，咁樣唔得做工，我嘅收入點算好啊？好多人就覺得哇，呢個 house loan 我仲爭好多錢咯。但係真正嚟講嘅話，係你嘅收入可唔可以撐到落去？ house loan 係唔曉停噶，生活費更加唔曉停，但係你嘅工作能力隨時可能都曉停噶。呢個就係點解有啲人佢哋曉去規劃呢個疾病保單，因為佢哋諗到萬一中咗疾病嚟講嘅話，佢哋做唔到工，起碼呢筆錢仲可以攞嚟頂我哋嘅生活費。最現實嘅嘢，除咗病本身之外，就係我哋嘅人生被逼停住咗，但係我哋嘅生活依然要過，我哋嘅工期依然要俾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被隱藏起嚟嘅風險嚟㗎。我哋冇辦法阻止疾病嚟揾我哋，但係我哋可以決定病咗之後，我哋嘅生活可以點樣繼續過落去。大家好，我係 Coco 理財小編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